窺探騎練成功背後嘅秘密，仲有專屬嘅驚喜禮遇等緊你。你亦可以以日曆形式嚟查閱即將舉行嘅賽事同埋活動，咁就唔會錯過任何精彩活動啦。除此之外，想快人一步拎到驚喜優惠，記得要去埋我一欄查看我的優惠券，優惠會自動傳入你嘅投注戶口，只要一機在手，隨時隨地都可以用得到。千祈唔好錯過獨家內容，揀碼世一。一個版面已經集合咗唔同 KOL 嘅心水同埋多角度分析。KOL 會喺每個賽日前提供各場嘅心水選擇，仲會為重心場次提供短片，分享投注策略及揀碼心得。睇下邊個最能引起你嘅共鳴，只需簡單撳一下，就可以將 KOL 嘅心水注項即時加入注項，享受無縫投注體驗。KOL 每場命中嘅心水都會換轉為分數，並用作排名。馬迷就可以透過排行榜嚟評估 KOL 嘅實力，從而部署投注策略。除此之外 ，KOL 仲會喺非賽日透過短片分享馬場好去處同埋賽馬知識，發掘更多嘅樂趣。由賽前到賽後嘅賽馬娛樂資訊，都可以喺一個應用程式睇到。立即馬上發現啦！大家好，歡迎收睇賽馬直擊。咁啊，今日呢係舉行谷草嘅賽事啦。今晚喺快活谷有9場嘅賽事舉行嘅。咁啊，但今日呢就天氣就非常之好，而且個氣温亦都係偏為炎熱嘅。咁啊，所以今晚嘅場地呢，暫時都仍然係掛咗係好至到快地先啊。咁啊，今晚嘅跑道呢，我哋用 C 跑道啊，咁啊闊22.5米啦。咁啊，以嗰啲數據分佈嚟睇呢，中碟嘅頭馬係最多㗎，57 win 啦。咁啊，外碟同埋內碟呢，大家都係41 win 同埋44 win。上名呢，其實大家都係差唔多嘅啫。咁就純粹從嗰個指上數據去睇呢，偏差就並不太大嘅。咁啊，暫時嘅掛牌就係好地至到快地嘅。雖然啦，就有啲熱啦，咁啊，但係今晚呢，仍然係法國5月夜，咁啊，跑馬地呢一邊呢，都有啲活動㗎。咁場地掛牌呢，就係好地至快地嘅。睇下跑道灑水嘅情況啦，過去7日就冇乜落雨啊，咁灑水嘅情況呢，就每日都有滲少少嘅。咁啊，星期4嗰日就滲咗10分鐘啦，星期6 11分鐘啦，星期2呢係灑咗16分鐘嘅。咁至於跑道全區域呢，如上午11點半呢，就灑咗8分鐘水嘅。如果天氣情況許可，第5場賽事之後會壓地嘅。咁睇翻草地場地預測計指數呢係2.71嘅。咁截至5點50分啦，吹緊西北風，每小時4公里㗎。留意翻呢，第5場就有補入嘅馬匹啦，就係4號嘅首進啦，騎師係布文嘅。咁啊，即刻就睇下騎師王啦。咁騎師王見到今日呢，就布文佢都騎得多㗎。咁而家個賠率呢，就係3倍啦，潘頓呢，就係3.2倍，其實兩個個賠率就差唔多啦。梁家俊呢，而家就係5倍啦。潘明輝呢就係14倍，鐘奕禮20倍落到去17倍嘅，奧爾文呢就係20倍，田泰安25倍回到28啦，楊明倫就係30嘅，而艾少禮呢就係28倍回到去40倍，巴道呢就40倍落到去30倍啦，黃志宏係50倍嘅，周俊樂40倍，霍宏星呢就30倍啦，就落咗少少飛，而其他騎師呢由25倍回到去30倍嘅。
咁另外咧睇埋練馬師啦，咁告東尼咧見到其實今日都出得多㗎，有10隻出賽馬㗎，咁而家就係熱門啦，3.65倍。另外咧徐雨石咧佢就係6.5倍嘅，方嘉柏由9倍啦落到去7.5倍，呂健威咧就由7倍啦落到去5倍嘅。蔡漢今日咧就有9隻出賽馬啦，而家係9倍嘅。毛偉傑啦8.5倍，姚本輝咧就由13倍回到去18倍啦。鄭俊偉就係22倍回咗飛㗎，伍彭志都回到去30倍啦，而尤達榮呢就由35倍回到去45倍嘅，希斯呢就落咗少少35倍啦而家。另外再睇埋呢一版呢，就係文家良啦，而家係50倍嘅，都係回咗飛啦。黎超星就由50倍回到去60倍嘅，偉達呢就回到去75倍添啦。其他練馬師係22倍嘅。留意翻呢，今晚嘅六寶獎有多寶啦，估計10蚊一注獨中，彩金可以高達800萬㗎，由第4場開始。好，又睇過晒今晚啲賽事嘅資料啦，睇睇我哋4位今晚就揀啲咩馬啦。咁我就揀咗第2場嘅4號馬呢隻威威父子啦。咁啊，先帶大家睇翻佢呢較早前落場嘅表現啦。其實都上次跑位置啦，但係其實都係對住嗰堆馬。前領嘅有朗日雪峰啦，咁啊跟住好位嘅，譬如有傳承者啦、龍澤飛區啦，呢場都會再對㗎啦。咁啊，佢喺個外檔呢，慢慢逐步追上嚟嘅，終點前呢，越追越近嘅。咁我諗嗰隻朗日雪峰呢，今次加咗啲磅啦，同埋亦都個檔位外移咗呢，難免早段都會用多少少力。咁而呢隻威威父子呢，抽咗個內檔呢，希望再慳到啲位呢，收窄兩者之間嘅距離啦。所以呢一場我就覺得唔係話太多馬揀啦，咁係佢同風雲比較惡啲，所以我就揀呢隻4號啦。咁啊，尤達榮呢，其實今晚都有啲馬呢已經交代咗，又再出啦。亦都有啲呢好恨贏呢，可能落咗班啊，亦都有啲變數㗎。咁我亦都喺佢當中呢揀咗補出嚟呢隻4號嘅5場4號嘅首進。其實佢本身都打黃牌嘅跑呢場，不過可惜啊，即係得早1000，咁你唔係咁容易補到出嚟啊。咁啊又好彩有馬退出喎，咁啊亦都可以俾佢補到入嚟跑。1000呢，有時成日都話呢好多快馬呢，令到啲後上馬呢冇咁蝕底，比1200好嘅。咁其實呢隻首進呢，將來就肯定唔係呢路程㗎啦。咁但係呢，而家隻馬仲係比較行啊，比較後生呢，比較勁啲嘅時候呢，所以都係偏住跑短途線啦。我哋可以睇下前一次嗰個走勢啊。其實上一次呢，喺入到直路慢步速塞咗呢，佢都冇乜點真係騎落去啊。不如睇翻前一次啊。點解睇前一次呢？呢一組呢，好似頭馬甩開咗嚟贏啦，就幸運星球咁啊，好似有紅利咁再出都唔叻。咁但係嗰啲都係賺咗當晚形勢嗰啲馬嚟㗎。咁如果你睇翻啦，呢隻首進當晚呢，冇乜馬外邊可以追上嚟嘅。開邊嗰隻咩？開邊嗰隻係超霸勝。你再睇翻同場呢，其實原來呢，攆下啲水準唔係好差嘅，即係除咗多利神區增程1650跑第4，快博再出跑第2，跟住原來有3隻頭馬喺度嘅，連冠王啦、環球英雄啦、超霸勝其後即刻再贏嘅，咁變咗呢一組呢，其實都絕對唔係一組弱組嚟嘅。咁啊，今次除咗個頭罩，隻馬本來除咗個頭罩會再行啲、再勁啲，但係跑1000啊嘛，唔緊要啊，有佢再急少少。咁啊，希望有個快啲嘅步速呢，以佢喺嗰組能夠追過第3呢，咁有能力嘅馬叔嚟1000啲對手咁弱呢，我諗有機會出冷嘅呢隻首進。無位傑馬房呢，今晚出馬呢就唔係好多，咁啊都係出咗5匹嘅啫。咁但係睇翻佢今晚出嗰啲馬呢，其實各自都喺佢哋上陣嘅路程呢係曾經贏過馬或者係跑得好嘅。咁啊打頭陣我揀咗佢嘅1場1號嘅寶進啦。呢隻呢雖然就喺谷草1000未贏，咁但係上場呢正正就喺呢個路程度跑得好㗎啦。睇翻佢上場嘅走勢呢，其實都收貨有餘㗎啦。因為嗰場賽事係佢贏完喺田草之後轉過嚟谷草，第一次孭到咁重磅啦，亦都係第一次過嚟跑谷草嘅場地呢，沿路俾人頂咗出去2碟，翻到嚟呢，佢都叫灌注到尾嘅。雖然佢威脅唔到前邊頭馬，咁但係佢沿路呢都一路撐住維持同速跑到個第4嘅。今次再對翻同場嘅新力啦，咁但係今次睇翻同場嘅快馬並不多，佢只要用翻佢上次前一次喺田草贏馬嘅戰略貼到嚟喺前邊放頭呢，季尾周不時擺前走都非常之着數㗎啦。呢度已經係可以加分，就算冇蘭有馬頂住佢，佢吸收咗一次谷草嘅經驗，走2碟佢都得呢。我相信喺頭場賽事佢好惡嘅。咁頭先無偉傑喺練馬獅王都有啲落飛啦，睇下頭場係咪大熱門就已經扯頭纜啦。
咁我咧就揀咗第8場嘅勁好運啦，今次係有變數啦，轉咗倉之餘咧又加咗個眼罩啦。其實睇翻嗰陣時季初咧，潘頓騎咧贏5個幾馬位嘅，之後上到3班就一路徘徊回啦，又近下，但係贏唔到啦。咁當然我唔係話佢差嘅，因為你見翻咧大前仗咧佢又排2檔咯，嗰場咧出閘都幾快嘅，咁啊睇翻個走位都幾好添㗎。咁跑第2啦，咁其實咧你見到佢入到去直路咧，其實開始就已經追得好勁㗎啦。嗱，如果後邊呢過終點嗰係第3名嘅呢個太陽勇士啊，人哋都跑到2班都繼續上名啦。如果咁樣計咧，呢一場水準唔會差㗎。咁但係勁好運呢，就你見佢連輸咗2場啦，因為最近嗰2場個名次都唔係太好啦，決定不如走啦，轉倉啦咁樣。咁轉咗倉之後呢，戴咗個眼罩試個閘呢，又試得幾好喎，可能都幫到手啦。咁希望今場呢，又有個2檔嘅形勢會啱跑啦。睇下頭場嘅重化馬先啦，2號嘅自動自覺，8號星之願，9號嘅鐵甲縮龍同埋12號嘅魅力心。